我會再嚟噶嘛，係咪？See you in the mountain 係好靚，因為佢係俾雪山圍住㗎。明點解一個陌生人會咁樣幫我？No, you don't 我覺得呢個決定係啱㗎。跌咗部電話咯。其實我去到呢度，我已經覺得所有辛苦都係值得㗎。同朋友集合咗之後，而家由加德滿都出發，準備前往 Pokhara。今次我選擇咗搭過夜巴士，可以慳返成日嘅旅遊時間。呢段車程呢，大約呢就係10個鐘頭左右，車費呢就大約係港幣嘅80蚊。時間相對長啲，但係價錢呢就係飛機嘅1/10。呢架就係我哋今次搭嘅巴士，佢係超大架㗎。其實唔知可以坐到幾多人呢？我估應該坐到20幾30人都應該有。呢一個10個鐘嘅車程呢，已經過咗一半啦。想講喺呢架車度呢，咁佢一路都係行緊啲山路啦，佢係非常之蹬嘅。跟住呢，我係都想瞓覺，但我又瞓唔到啦。我希望嚟緊之後嗰5個鐘，我可以瞓得着，因為聽日係要行山。終於到咗 Pokhara 啦，之後呢，就要轉呢個越野車，要坐3個鐘頭，去到行山嘅起點 Jeenu。極度土炮，佢直接擺咗喺個車頂。咁如果真落雨點算呢？坐咗3個鐘，終於到咗 Jeenu 起點嘅一間餐廳。因為呢度屬於低海拔河谷，濕度高，容易形成霧同埋地形雨。超大霧。稍作休息，我哋就準備出發啦。上到嚟呢，發現今日超凍啦，因為呢今日係落雨啦，琴晚行雷啦，然後冇太陽啊。所以嗌咗杯熱朱古力暖肚，咁呢一杯熱朱古力咧係140嘅盧比啦，咁港紙就係7個半左右。而家嘅體感溫度應該得返10度，因為我係講嘢係會有煙咯。哇，超舒服！由於今日真係太大雨啦，佢 keep 住落雨都冇停過，咁我哋要繼續我哋嘅行程，唔係我哋要開始我哋嘅行程。我買咗呢個咁大嘅膠袋。係攞嚟遮住我個背囊嘅，因為佢濕呢，入邊啲衫就濕啦，咁你就冇辦法繼續個行程啦。咁就已經 OK 啦，即係唔好濕得咁交關。呢個可能係我成世人覺得我自己最黐線嘅一下。你知唔知我而家行緊嘅路呢，係水同泥？我冇辦法相信我第一次要行咁多日山啦。起點嘅第一條橋呢，就叫 Jeenu Tenda Suspension Bridge， 因為落太大雨啦，我自己都唔記得介紹呢條橋。好彩嘅係今次 Colombia 嘅所有嘅裝備全部都係防水㗎，所以落雨都唔係好驚。然後條褲超暖咯。前面個大霧情況呢係有少少大鑊，大家體諒下個收音，因為呢講真我冇辦法而家夾住支咪，我驚佢濕咗爛咗，諸如此類，咁就好大鑊啦。咁我就只可以用呢個 X4 拍個收音呢，可能就冇咁好啦，但係夠真實啊嘛，係咪？然後呢，我想講我而家係
孭緊個14kg 嘅背囊啊，跟住行緊一條咁樣嘅吊橋，然後咧係超大霧咯。我係上網睇咗好多人哋行 ABC 嘅片啦，我本身覺得應該都輕鬆啦。因為我見到人哋都好似好快搞掂，但係我忽略咗一樣嘢就係慢慢的嚇，唔知佢講咩？但係我忽略咗一樣嘢，天氣咧係預料唔到㗎，就係有機會係惡劣嘅，所以不過唔緊要，即係 plan 咗嚟啊嘛，冇理由唔行㗎嘛。啱啱行咗1個鐘係超大霧啦，能見度好低啦。呢次可以話係我最 hardcore 嘅一次行山。跟住咧，我係好肚餓啦。跟住係講緊咧一路行啦，一路咧個肚係叫。跟住咧終於揾到一間餐廳，即係咁啱其實行過好多餐廳啦。跟住有嘢食，所以即刻嗌咗。跟住嗌咗呢個 tuna cheese 嘅 spaghetti。其實我諗喺山上面應該都算正常價錢，咁640盧比，講緊港紙就係34蚊一碟啦。聽聞咧越高嘅餐廳咧係會越貴嘅，咁所以咧我就諗住喺山下面咧就真係食飽先，跟住上到去咧就狂食辛辣麵。蛋真係好好食。我嘅好朋友 Finny 佢已經唔知行咗去邊。而家距離我哋第一日嘅目的地咧，就應該已經行咗1/4啦。拜！一路行嘅時候咧，其實咧，你會發現咧，你係一啲都唔孤單啦。Do you come from Hong Kong, Hong Kong, Japan? Yeah, nice to meet you. Hong Kong people like Japan. 但係其實就算自己一個係完全唔驚嘅，因為條路咧係有齊世界各地咁多嘅遊客啦。我決定而家我要做香港親善大使。Where are you from? Hong Kong. I'm from India. India, nearby. See you in the mountain. 喂，大佬，你虐待呢個就係我哋今晚住嘅房啦。哇，講真，佢比想象中好太多啦。我係其實俾公主瞓，我呢個工人，唔係啊，你瞓出邊。我係工人嚟嘅，出邊係除咗唔使幫佢孭嘢之外咧，我仲要鼓勵佢加油加油，仲要咩係咁鬧佢快啲，仲做埋導遊，幾好啊！幾好啊！啱啱 check in 咗我哋第一間嘅客棧，我想講咧，呢度嘅 guest house 係超平，佢係平過我食餐飯啦。啱啱食餐飯食咗960盧比，然後呢度住一晚就係需要800盧比咯。啱啱 Finny 話咧，如果呢度咧佢冇咁大霧咧，其實係會望到晒啲山景，但係咧真係太大霧啦。好，我哋去飲嘢先。Good。你 feel 到辛辣麵原來係咁好食啊！你講埋啲我今朝講嘅。咁係咩？你今朝係係啊，我話我人生最好食嘅辛辣麵。Handsome guy. My audience, handsome guy from UK. It's not natural. Happy to see you. Yeah, absolutely.
happy to be part of the channel. Yeah. I'm gonna find out you have like 100 you should million introduce subscribers. yourself. Yeah, hello guys. My name's Louis. I'm traveling. I met these lovely ladies now. So many Hong Kong people like Japan, Okay. and they always go Japan like every month. So if you go to Japan, You're gonna meet Hong Kong. you will see so many Hong Kong people and then Cantonese. Okay. You're gonna love ABC. Oh my god. I'll Really? show you some photos. This is at the top of Wow. ABC. The Yeah. weather is so good. I was lucky actually. What do you mean?今日係我人生第一次住山上面嘅屋，我而家喺尼泊爾嘅山上面，而家係6度，超凍，海拔係有2000幾尺。呢間房真係比我想象中好太多啦！呢度係有一張被，跟住仲可以問個 host 咧拎到一張被，咁所以咧我今晚就可以舒服瞓一個好覺。但係咧呢度嘅隔音係非常之差嘅。而家9點啦，其實對我哋嚟講都好早。跟住但係隔離房又拍門同我哋講：你講嘢唔好咁大聲啊！咁所以咧我就講嘢好細聲。希望聽日唔會太辛苦咯。我今晚要瞓個好覺啦。Good night。先。係咪亂粒粒？哇！唔知係咪因為亞洲位啊，好正。見到呢啲佛塔呢，藏傳佛教國家呢，其實都好常見。你可以見到呢度嘅真人，定係嚟行山嘅人喺呢度都會停低轉下經筒，點盞酥油燈，祈求一路嘅平安順利。而家呢，係開始咗我哋第2日嘅行山路程。我想講呢 Finny 你唔知去咗邊啊！佢一定又係嫌我太慢啦。今日咧冇落雨啦，天氣好好啦，所以我覺得今日係一個好好嘅日子行山啊！我會加油㗎！而家都算低海拔，暫時都可以見到好多女仔行嚟行去。當地人咧主要都係靠佢哋嚟運貨物啦，同埋運啲較重嘅嘢。今日真係覺得非常之 hardcore 啊！好攰，同埋想講真係好高咧，真係唔係講笑，俾大家睇下，全部都係石梯，然後非常之高。One day 2,000 rupee? Yeah. Oh, From where to where? No, anywhere? Anyway, Up to the base camp? how much you can earn per month? me, Yeah. sometimes more, sometimes How about this month? normally, sometimes good group. We have good group, good plans. yeah. Maybe 40 or 40,000. 30 or 40? 40,000 for trip. Oh. Sometimes like 2,000 for trip. Oh, so you can earn like 40,000 per month? 啱啱咧同佢傾偈啦，佢就同我講話，原來佢哋即係幫啲遊客去孭呢啲背囊上山啦。咁佢哋一個月咧最多可以揾到幾多錢呢？最多可能係5萬嘅尼泊爾盧比啦。講緊港紙就係可能係2600蚊一個月咯。2600蚊，講緊我哋平時喺香港可能食餐好啲嘅飯，我哋食咗人哋1個月嘅糧咯。第一個香港人，Hello， 你係咪落山啊？係啊，今日 ABC 行落嚟，好啊，你用咗幾多日啊？上去3日咯，上去3日。落去2日。 OK，好，好啦，Thank you，好，拜拜。
行過呢一間民宿咧，佢有好多好靚嘅花，好靚。到咗呢一個叫 Silua 呢一個位，而家喺2340米嘅海拔，哇，好攰！而家已經係行咗4個零鐘。你問我辛唔辛苦？我一定答你辛苦，不過唔係做唔到。所以我而家要食嘢先。講真，冇嘢食真係行唔到落去啦。Oh my god！ 係我人生見過最靚嘅彩虹咯！而家係有2條彩虹，呢度一條，嗰度一條。喺山上面呢，睇任何天氣報告咧都係冇用噶。嗰頭呢，今日啱啱咪好太陽，我超熱，我直頭想換件背心啊！跟住而家又落雨啦，跟住好大霧咯，你睇下能見度幾低？佢真係可以喺山上面一次過經歷晒4季啊！好攰啊！已經行咗第9個鐘啦，好想同自己講一句加油啊！好奇怪呢種感覺，一落雨，跟住哇笠咗個垃圾袋上身啦，跟住入邊呢係出晒汗，我想講，我諗起話我未試生仔啊，但我人生未試過咁辛苦㗎，要加油啊！我同自己講㗎。今晚住嘅酒店係呢一間。今日終於行完。然後我已經唔知喺呢度咧食咗第幾碗嘅辛辣麵咧，因為我今晚又係食辛辣麵。今日嘅呢碗辛辣麵咧係800嘅盧比，即係港紙38蚊嘅辛辣麵，但佢有蛋有菜。行緊去都芬嗰時咧，其實都 feel 到大家有啲疏離，可能因為節奏唔同啦。我係行得比較慢，但係 Finny 咧就行得比較快。到咗營地，基本上都完全冇同我講過嘢。去到夜晚嘅時候，佢竟然主動同我講，不如你請導遊啦。但係明明一開始係佢主動應承做我嘅導遊。我係幾意見嘅，我知啊。但係我係第一次。如果你行咁樣落山，跟住我2日幾咁樣落山，你會好少。因為嗰日晏晝又同我講你想請個，你會請個雞。我諗住可能你應該可以請個雞嘅，我諗下又可以得。即係我講咗啲咩啊？你咪咁樣講，我諗到可能你都真係可以請雞。我細心諗，第一我真係想行山，第二我冇講你拖慢我。我邊度係嫌你慢啊？嫌你慢我都等到你咯，仆街啊！唔可以信我一次啊！我哋要行快啲咯，得唔得啊？你又唔要騎馬上山？你騎馬上山我同你一齊行啊嘛！我唔騎啊！咁你騎馬咪仲快？咁我都唔係要快。唔係因為我本身嚟，我都唔係純粹諗住行山，諗住想同你一齊啊嘛。OK， 為咗唔使佢等我就我嘅步速，我今日自己一個上山線，黐線啊！我從來都冇諗過我會自己一個喺外國行山咯。其實都有少少癲，不過有陣時我明嘅，你同人行山呢，如果人哋就你嘅步速都會好辛苦。行山最緊要呢，
係跟自己嘅節奏，所以我覺得我咁樣都會舒服啲。OK， 洪水亭今日加油啊！Thank you。終於到咗我哋琴日本身 plan 要嚟嘅呢一個 point， Himalaya。同埋咧，其實呢條路 keep 住行都會有人，所以其實唔係好驚。Namaste。而家 keep 住咧都係我自己一個人行先啦，因為我係慢慢行嘅。我覺得行山大家最緊要量力而為，千祈唔好夾硬嚟。所以我就寧願可能我寧願我自己行先，跟住可能行慢啲，但係跟翻自己個節奏咯。好正啊！我想講你呢度要成條路，你係一邊係望住個雪山行嘅。講真啊，我覺得一個靚嘅景係會令到我有多啲動力去行咯。Hello，Hi。過咗 Hinku Cave， 呢度已經開始有啲積雪啦，好期待。You can go first。Namaste，Hello。用咗一個上晝，由2300米上到呢一個3200米。黐線！我想講我跌咗部電話咯，唔怪之啱啱個耳機有啲窒窒地啦。但係我唔知部電話跌咗去邊呢，啱啱揾極都揾唔到，跟住就覺得哇大鑊啦！我去咁多次旅行呢，我就算自己一個去旅行，我都未試過唔見電話咯。因為它是紅色的，應該很好找。幫你看一看，有的話讓他直接幫你拿上來。黐線！跟住咧，啱啱咧我哋上咗山啦，跟住我就突然之間即係停低到咗個位咁要食嘢啦，跟住唔見咗部電話喎，即係唔見咗部 iPhone 啦。跟住咧，而家咧就唔知跌咗喺山邊度啦。我落去揾多咗次，跟住我都揾唔到啦。前幾日喺度話要換電話。唔知部電話咪嬲咗我，唉，你出返嚟啦，我唔換你啦，最多。原來咧唔見電話唔止一個，佢哋都唔見電話，跟住我哋就喺度一齊揾電話。Finny 姐陪我揾電話。唔係我哋都係好早出門嘅，諗住快啲上去嘅。問人哋有冇見到個蘋果手機？我問咗啊，因為我部機係紅色㗎嘛，其實好明顯嘅。如果真係有，我覺得唔係路邊。分分鐘真係好似你話，係跌咗落山。之前其實我本身以為我唔見電話咧，我一定會喺度大喊啊，跟住點啦。但係我想講，尼泊爾啲人真係太好啦，因為我見每個人咧，跟住我就同佢講話啊，我唔見我電話啊，跟住我形容我電話係點啦，跟住佢全部人都話幫我啦，跟住同埋佢哋話 ，Really? Everyone lost? Everyone find it? Yes. Really? But you have to ask everyone. Okay. Every local. Okay. So that if someone find it, they can put it anywhere. Okay. Maybe the guest house? Chances are higher. Yeah, definitely guest houses. Chances are higher. Okay. Okay. Thank you so much. 啊，咁如果我見到我就擺喺喜馬拉雅，跟住琴晚我哋住嗰度咯。啊，好感動！我唔知啊，即係我覺得呢度啲人係好到咧，你唔見電話都唔會唔開心咯，係呢一個 level。佢啱啱超好咯，佢啱啱幫我，你係咪死？佢啱啱幫我爬咗落山，幫我揾電話，同埋我嘅好朋友，佢都幫我爬埋落山。我想講，唔知喺尼泊爾日日都好想喊啊，因為我係覺得好感動。但係我覺得唔見電話都係一個幾特別嘅經歷。好大雪啊！
Thank you, thank you so much. Your friend waiting for you and I waiting for Okay, go inside the room. If not you, I probably will die. Thank you for the scarf. And also, 我想佢幫我孭咗個背囊孭咗成程咯。 Look, what I say. I'm saying that you help me to wear the backpack for the whole route. Yeah, and I'm so touching, and I don't know how to say a thank you to you. You're welcome. I bought a sleeping bag and No, a you blanket. don't have to. You don't have to. You don't have to. It's so cold. I'm so okay. 入嚟先啦，好唔好？ Okay. 入嚟先好得。 First. 唔係 OK 啊。 No, you don't have to. No, you come inside first. Can you come inside? No, go first inside. No, can you come inside first? It's cold already. 入去啊！ I just want to say a thank It's okay. you. Okay. 我係太感動啦，係一個陌生人啊，佢做乜嘢要幫我啊？我人生未遇過咁好嘅人㗎，我合咗，佢仲要跳舞氹我開心。 Dance, brother. Dance. 你好叻㗎係咪啊？我啱啱睇下片嘅時候，我諗起我嚟嘅時候，覺得我會唔會做唔到啊？我成日都高估自己，係咪自信過頭啊？但係我覺得喺呢個 trip 好好彩遇到好多好好嘅人，所以 it's okay。喊完影下，今晚住喺 MBC 嘅一個 camp， 我哋間屋係咁樣噶。我喺呢一個情況下上山，今日終於行咗上嚟 MBC， 歷時12個鐘，跟住啱啱真係忍唔住狂喊，然後我決定今晚咧，因為我琴日 cash out 咗啲錢啦，就係我即係碌卡，跟住係要俾15% 嘅 charge， 但係咧佢可以 cash out 啲錢俾我當 cash out， 好彩我 cash out 啫，跟住我今日就可以喺度食一個豐盛嘅晚餐，因為我今日全日都係食唔飽。然後我想講呢度啲嘢食咧係應該係我估可能係喺成個呢一個 route 入邊咧最貴嘅一間餐廳。講緊我而家食一個辛辣麵係要差唔多50蚊港紙。然後呢度咧有超多人嘅證件相，我諗就係個登山證嗰啲證件相。但係我冇多喎，唔可以黐張喺度。全部都係咯。我而家等待緊我今日超豐盛嘅晚餐。我今晚真係唔得啦，我唔可以沖涼啦，真係好凍好凍。喺山上面原來係咁凍㗎。辛辣麵先。講真，其實佢收咁貴，我覺得係值㗎，因為我未食過辛辣麵係咁好食啊！佢哋會唔會嚇親我？因為食2碗麵，試埋個 noodle soup 先。哇！係雪山啊！早晨，後面就係雪山，睇唔睇到啊？
咁不如講下我今次嘅行山裝備啦。咁其實我就帶咗自己嘅帽啦。咁呢頂帽咧就係 National Geographic 嘅。然後咧呢一個就我淘寶買嘅一個頸圈嚟嘅。之前去芬蘭啦，去北海道滑雪都係帶呢個啦。跟住然後咧呢一件褸咧就係 Columbia 啦。咁呢一件係粉紅色嘅一件3合1防水嘅外套。咁呢幾日咧就預咗落雨啦。就算係落雪咧，其實完全都冇問題嘅。咁呢套裝備其實我好中意啦，因為影相好靚，亦都真係功能性好好。喺度都推介埋俾大家啦。咁呢一個咧，其實就係我喺山下面買嘅啫，因為我跌咗我本身，因為我唔見咗我本身帶嚟嘅嗰副黑超，咁所以其實呢個喺山下面買咧，就好似50蚊港紙啦。咁但係我都覺得幾好用嘅，即係起碼佢都真係遮到陽光。唉。其實我想講，就算喺 MBC 呢度都係好靚，因為佢係俾小山圍住㗎。其實我距離 ABC 咧就只係2至3個鐘嘅路程啦。跟住，但係我覺得呢條 YouTube 片係我可能第一次帶唔到大家去景點啦。琴晚即係琴日係朝頭早7點開始行啦，行咗12個鐘。而家好好天啦，你見到係超級大藍天啦。晏晝3點佢就會開始落雨啦，跟住琴日 even 係落雪啦。咁但係琴日上山嘅時候，附近係冇任何住宿啦，冇任何你可以休息嘅地方啦。我嘅朋友 Finny 佢就行先啦，咁咧 even 我係嗌佢都聽唔到噶啦。跟住其實我嗰下係勁絕望咧，因為好凍啦，跟住同埋我好驚啊。跟住係我琴日好彩咁樣遇到一個有2個尼泊爾嘅男仔，跟住佢哋有遮啦，跟住佢哋就知我好凍，跟住甚至俾咗條頸巾，跟住 even 係幫我孭埋背囊，因為我真係好辛苦好攰。我琴日係驚到我覺得我今日會死喺嗰度咯。有個 tour guide 睇住自己好緊要啊，因為我知道行山每個人都有自己嘅 pace 啊。咁sorry 啊，我拎個紙巾先。跟住原來咧，人喺就嚟死嗰一下咧，你會好唔想死啊！因為我可能好多説話我都冇同我身邊嘅人講，佢哋其實佢哋真係可以唔使等我，但係我連佢哋叫咩名我都唔知。啱啱其實已經出咗發啦，我諗下，我唔想再經歷琴日嘅嘢啦，因為係我人生我覺得好恐怖嘅一刻啦。我想早啲落山，因為我驚佢晏晝又落雨，所以我衡量完之後，所以我就決定我唔行啦，因為我覺得嚟到唔行係好可惜，但係安全真係最緊要咯。所以呢個我都想記錄低俾大家作一個參考。係咪真係一定要追到個景點係最緊要嘅？我又覺得唔係，我唔想因為好趕，所以我都放棄好多沿途嘅風景。咁我就今日決定喺度休息下，拍下片，影下呢啲咁靚嘅山俾大家睇。好可惜咯，即係其實我嚟嗰度係爭2個鐘，但係我覺得太急啦。我亦都唔想再面對琴日嘅事啦。咁所以，因為我琴日係連喊我都唔敢，因為我知喊冇用啦。跟住我又唔見咗電話，我冇信號啊。唉，對唔住啊，呢條片係。Don't cry, please. Thank you. 我而家就諗住一陣同琴日識嘅貴州幾個行山嘅人啦，佢哋已經行咗上去 ABC 落翻嚟啦。咁就一陣落咗山先。唉，唔緊要啦，我相信會有下次嘅機會，希望下次可以帶到一個更加靚嘅風景俾大家。都仲係好多人上山啊！睇下嗱，佢哋上緊山，我就落緊山，好開心啊！見到呢啲泥路。好的，拜拜，拜拜，拜拜，拜，謝謝你啊！嗨，BB。
下次有機會再翻嚟啊！喺度實在有太多回憶啦，唉，我諗我成世都唔會唔記得。I will come back。我部電話有人執到啊！我而家一個人成功，仲有10分鐘就落到山啊！跟住佢就話佢喺 Pokhara， 叫我翻去拎部電話。我本身以為冇噶啦，我媽連我電話卡都補埋。尼泊爾啲人使咪咁好啊？黐線！呢度係無論係 traveller 定係 locals 都太好啦，因為佢哋幫我揾電話咧，佢哋係 send 晒上 group 啊，跟住其實成個山啲人都話啊，原來你就係唔見電話嗰個女仔，問我揾到電話未？所以其實呢度啲人真係超好啊，好唔捨得呢度。